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我係 Vivian。今次同大家嚟到深圳最大嘅夜市鹽田夜市。嚟到呢個夜市咧，最矚目嘅攤檔咧，一定係呢個9個9嘅三束花。如果你喺香港，根本就冇可能用呢個價錢買到咁多花，仲要係玫瑰啊、康乃馨啊，乜都有。嚟到呢度咧有啲口渴，所以第一時間咧就走咗去買支甘蔗汁。咁佢有分大、中、細嘅價錢啦。我哋就買咗一支大嘅，所以就係10蚊，仲要係即榨嘅。然後第二檔呢，我哋就幫襯呢間長沙臭豆腐，佢有分新派同舊派嘅臭豆腐。而我哋今次就揀咗雙拼嘅，你見到圓啲嗰個呢，佢就係新派嘅；比較方形啲嘅就係舊派。舊派呢，佢就會比較腍身啲，但係新式呢就會炸得比較乾身啲。我個人呢就比較中意食腍啲，即係舊派嗰隻。而第三檔呢，我係非常之推薦大家，如果嚟到鹽田夜市，一定要食呢間眼鏡小哥嘅燒生蠔，係非常之重炭火味，然後燒得非常好食，仲要味道啱啱好，唔會過鹹。食到咁上下咧，就要買第二杯嘢飲。我都比較推介呢間嘅水果茶嘅，佢一大杯咧都只係8蚊雞，仲要味道係唔差。然後下一檔咧就嚟到炸串啦，佢嘅蔬菜咧係1蚊一串，然後肉類亦都唔係好貴，整體咧都好平。而佢嘅種類咧係非常之多，味道亦都唔差。只不過咧嚟到呢啲地方咧，你食嘅味道咧好多時都會係嗰啲孜鹽粉。如果你唔係好想食呢啲味道咧，咁就可能 pass 依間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唔怕邪惡，我非常之推介呢一間嘅烤豆皮，佢裡面係夾咗牛油同埋生蒜，非常之邪惡。而佢嘅炸通菜咧味道都非常之好，亦都唔會好乾身。而下一間呢，就係呢個花甲粉，大家見到有得賣呢，就要去買啦，因為好多時都會賣晒嘅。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啱啱好啲花甲賣晒，所以都要坐喺度等老細買到啲花甲返嚟呢，先至可以賣俾我哋。而呢個花甲粉性價比超高，19蚊有咁大兜，味道仲要唔差喎，所以推薦大家嚟食。最後一站就係呢個甘草水果，老闆娘非常之熱情，水果嘅種類咧亦都非常之多，味道亦都非常之好，所以我非常之推介。因為你食完咁多咁油膩嘅嘢，食一啲水果酸酸味味，非常之清新。整體鹽田夜市俾我嘅感覺非常之好，食物種類非常之多，價錢亦都唔會好貴。而呢度亦都唔會好多人，行得非常之舒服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亦都可以嚟行下。